OK，好，咁我哋開始今日呢一個 session 啦。咁我今日咧主要有三部分啦，會去 cover 嘅。咁第一部分咧，我會講下嚟緊嘅 schedule 係點先啦，係啦，同埋有一啲exercise 其實好建議大家做嘅嚟緊每個禮拜。咁首先咧，我而家會 share 去 Glide 嗰度啦。咁咧，大家咧應該已經大部分啦。即係經歷咗唔同嘅 session 啦，咁但係嚟緊其實我哋安排係點樣嘅咧？咁而家呢個版面應該大家都睇到嘅。咁我哋嚟緊咧仲有最後4個嘅 training session 啦。咁而計埋今日 week 1啦，然後 week 2同 week 4咧都係 online session 嚟嘅。咁而個 online session 我嘅同事應該都 WhatsApp 有share 過㗎啦，就係唔需要 pre-online register 嘅，因為我哋都想俾大家多啲人參與到啦，咁所以嗰兩個 session 咧，我哋都係邀請咗一個更加 professional 嘅 guest 去講下 business model 啦，同埋 pitching 點樣可以做好啲。因為呢兩個 topic 咧，我哋係發現係無論大家去做 funding 嗰陣時嘅 application，或者真係去令到你件事係容易啲 present 俾人睇聽咧，係最緊要嘅元素。咁所以嚟緊呢兩個 session， 當然計埋今日都係計 attendance 啦。咁但係 online 嘅 session 嚟嘅。然後第三個 week 3呢一個咧，咁我嘅同事咧都喺 WhatsApp 咧應該有分享過俾大家噶啦。咁就話俾大家聽咧 week 3呢個 mentoring session 咧就係要register 嘅。簡單嚟講，我哋有 quota 啦，咁會喺 Maker Bay 進行，而每一個嘅team 啦或者 individual 咧，只可以 register 一個嘅 time slot 啦。咁都會係下個禮拜5月26號嘅12點開始可以 register 嘅。咁所以呢個位置咧都係嗰句啦，即係呢個同以往一樣，我哋都係睇大家 register 咗 time slot 啦。但係好似我一開頭咁樣講，如果你 register 咗，你之後冇出席，但係冇一個 valid 嘅 reason 嘅話咧，我哋係會 deduct 個 commitment 嘅分嘅。而嗰個原因咧，就係因為本身嗰個空位，我哋真係想俾最有需要啦，同埋時間容許嘅參加者可以去有呢個 session 同我哋嘅 mentor 去攞一啲 feedback。因為嚟緊其實我哋已經係差唔多 apply funding 啦，咁其實就係即係呢個位置都係想俾到大家可以有呢個嘅 experience。咁所以呢個位留意啦，即係如果你真係 register 咧，make sure 你嗰日係冇其他嘅 work commitment 或者其他嘅原因係啦，唔好話就係要攞咗個 time slot 先咁樣，因為呢個我哋嘅嗰個分數嘅計法咧都同以往一樣嘅，即係呢個 cohort 啦，就係會計扣分制嘅。如果你冇出席同埋你冇俾到一個 valid 嘅 proof 例如 work 嘅 proof 啦，或者係你一個 medical 嘅 proof 咁樣，咁所以就呢個通知翻大家先。咁第二咧就係大家喺個 Glide 嗰度應該會見到一個咧叫做 project update 呢樣嘢。咁呢樣嘢係乜嘢嚟嘅咧？咁就係嚟緊 week 1、week 2同埋 week 4啦，或者甚至 week 3啦。因為 week 3咧其實喺 Maker Bay 進行嘛。咁我同我同事都喺 office 嗰度嘅。咁其實呢一個 project update 有2個用途嘅。第一，我哋可以見到你嘅進度係咩？第二就係呢一個都係一個 self-evaluation 嘅過程嚟嘅，就係你會見到例如，咦，你有冇一啲關於你嘅 project 嘅 update 啦？你有冇訪問過其他人啦？你而家對於個 project 嘅 commitment 係幾多啦？有冇一啲 challenge 或者嚟緊嘅 goals 係啲乜嘢？因為雖然咁樣講，呢個係我哋最後 cohort 啦，咁但係我都會形容就係話，好多嘅朋友仔喺呢個過程咧，其實都會發現咗你未 ready 嘅，無論你嘅 preparation 又好，或者你 mentally 啦，因為我覺得個 mentally 就係在於你參加得，你一定想贏噶嘛，即係嗰個贏係所謂就係你真係最後攞到 funding kick start 你件事啦。咁你一陣我會講你要交好多嘅 document 嘅，咁當然你可以話你想吸取經驗試下 pitch 都可以，你有一個 purpose。但係我哋呢一個 project update 就係咧，俾你自己喺呢幾個禮拜 before 你 apply funding 之前，都去睇下其實你係咪真係 ready 件事咯，
或者你清唔清楚你去參加呢個 pitch，因為你有可能係可以嚟 pitch 噶嘛。你嗰個目標係啲乜嘢？如果你發現，咦，你填下，你填咗我哋每一個禮拜你都可以填一次嘅 Week 1至 Week 4啦。你發現唔係喎，你成件事好唔通喎，或者係根本講唔切嘅，甚至可能你嚟緊嘅工作時間，因為大部分我相信 full time 啦都係太 pack 咯喎，其實就算俾咗呢個 project你都未必 kick start 到，因為大家可以睇翻 website 嘅。你哋 kickstart 咗咧，當然我哋唔係話要你，例如話你係咪要 quit 一個全職，或者你係咪要成日嚟 MakerBase 上堂，絕對唔係啦。但係有一定嘅 report 要交嘅，即係如果你真係入咗 incubation，而我會形容呢樣嘢唔係咁簡單一個 school project 嘅程度嚟嘅。咁所以呢個位咧，我哋每一個 week 啦，我 week 3或者係 mentor，我喺 office 嗰陣時，我係會睇大家 update 嘅。咁當你例如話你有問題想問我哋嗰陣時咧，咁我睇到你嘅 update 咧，我會更加清楚你需要啲乜嘢，或者你遇到嘅情況係點樣。咁我哋都希望睇下會唔會有啲位可以幫你去即係support 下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如果大家話會唔會可以 refer 其他唔同嘅 guest 啊，或者其他 connection 咧？咁呢四個禮拜咧，就真係要主力靠大家用你嘅資源，同埋喺 Week 3啦。如果你 register 到 mentoring 咧嘅 session，咁你又有多一個資源啦，係啦。咁呢個位置咧，大家留意。所以咧，我會期待大家咧，其實今日完咗呢個 session 咧，你應該已經填啲嘢㗎啦，係啦。Week 1每一個 week 都填一啲嘢俾我哋去睇你哋進度，同時間你哋自己去衡量究竟你哋 ready 唔 ready，然後去 apply 呢個 funding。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就都係一個我哋參考其他 incubation program，一啲國外啦，得一個好好嘅 evaluation 嚟嘅，係啦。咁所以應該填嘅話，2分鐘應該都填完。咁所以希望大家咧可以盡量填多少少啦。咁咧嚟緊。OK， 呢個位如果有問題咧，隨時 chat box 留低就得，因為我臨尾我會留應該半個鐘啦，至少俾大家問 Q&A 問題嘅，係啦，或者你想問定先，你喺 chat box 問咗先，但我會最後先回答啦。咁所以呢個位就希望盡量解答到啦，即係今日呢個 session 入邊。咁第二部分開始啦，第二部分咧就係今日最主軸啦，究竟有啲咩 funding 嘅文件要交啦，同埋有啲咩部分要留意嘅。第一，嚟緊 funding 有4份文件要交嘅，4份文件。第一份 pitch deck 係啦，記住要交 pitch deck 嘅。咁嗰個 pitch deck 咧，因為我哋嚟緊咧，其實 funding 我哋有3 round 嘅。我哋第一 round 叫做 paper screening 啦，咁就我哋會睇下大家嘅文件上嘅嘢啦。第二，我哋有 first pitch 啦。第三，我哋有 final pitch 嘅。咁所以你交 paper screening 嗰啲文件咧，其實如果你過咗 paper screen 咧，係直接我哋會 first pitch 用嘅，中間係唔改得嘅。咁但係如果你過咗 first pitch，你 first pitch 之後，我會同過咗嘅 team 咧再去 discuss， 然後你哋係可以再 fine tune 嘅。咁所以大家 make sure 咧，你交個 paper screen 咧，如果你係預你自己都入 first pitch 嘅話咧，咁嗰份文件咧，我哋就會直接用噶啦。咁呢個都係每個 cohort 都係同樣嘅操作嚟嘅。咁所以第一，我哋係會大家係要交一個 pitch deck 啦。第二，大家要交一個 declaration form 嘅。第三，proposal。第四 budget plan。咁後邊嗰3件文件咧，我就會同大家今日詳細去講噶啦。咁pitch deck 我唔會講嘅，因為 pitch deck 大家有自己點樣去 present 啦。咁但係我會形容就係 week 4我哋有個 guest 會 share pitching and storytelling。咁應該對於大家點樣 fine tune 你哋嘅 pitch deck 咧，會有一定嘅幫助嘅。咁首先咧，我講 declaration form 先。咁到時咧開分啲 application 嗰陣時，大家都會見到啲文件噶啦。咁而家純粹俾大家睇下先。好。咁呢度咧，第一呢個 declaration 嘅文件咧，係代表緊一樣 honesty 嘅一樣嘢嚟嘅。咩意思咧？
就係以往啦。總之所有你申請過政府 funding 嘅項目或者 project，如果你申請過相似嘅項目嘅話咧，申請過啊，唔係成功或者失敗，係所有你申請過都好，你喺我哋 MakerBay 之前都申請過都好。如果個 project 個類型係好似嘅話咧，我哋係唔會考慮嘅。而呢個咧係我哋要形容為一個 duplication， 我係 duplication。而因為政府 funding 咧，我哋係只會俾同一筆 funding 俾同一個 project 嘅。咁但係啦，咁呢度所以你要 take 嘅就係第一啦 ，SRE Fund 我哋有4間協辦機構啦，你豐盛、社聯，我唔知或者樂施會或者我哋 MakerBay， 唔知你哋有冇申請過其他？如果呢個你要未曾申請就最容易啦，你 take 呢度啦。如果你提交個申請咧，而呢個位你提交嗰個位咧係純粹你擔心就係，咦，其實我件事有啲唔同嘅，但係我都想申報咗先，係啦，你照申報咗先咧，我會形容為冇壞嘅，係啦，因為你照填咗，咁方便我哋去睇，因為我哋係會 check 嘅，我哋個 system， 咁係會更加好嘅，因為可能你覺得其實都唔係太似嘅，咁但係我照申報咗，咁我哋睇咗冇問題咧，咁呢個咧。過呢個程序係緊要嘅，因為如果有啲 project 你覺得其實我得7成似啫，咁我咪唔寫咯，因為我唔係全部似啊嘛。如果之後我哋其他嘅 intermediary 我哋睇翻發覺好似喎，咁其實呢一個嘅意思就係我哋會形容為一個 false declaration， 就係由一開頭咧你冇申報到。所以無論你最後你去到最後 stage 都好啦，我哋都係會 disqualify 嘅。呢個係個程序嘅問題。咁所以咧，淨係個 team leader 填就得㗎啦。咁一陣咧，我哋會有個 principal applicant 係啦。我會解釋 team leader 即係邊一個人啦。咁樣咁，但係記住咧，呢度要申報啦。第一，社創基金啦，你有冇申請過啦？咁咧，睇先，係啦。咁嘅話咧，你都要申報嘅，一定要申報，記住。同樣項目啊，咁然後下邊就冇乜特別啦，即係你嘅簽名啦。咁所以答翻你嘅問題就係淨係嗰個 name of principal applicant 去簽嘅啫，一份嘅啫，一 team。咁呢個位咧，其實以往咧，但係我哋有啲 team 咧試過 apply 過政府 funding，申請我哋呢邊咧都係成功嘅。咁點解咧？就係因為佢申請嘅嗰兩樣嘢咧有唔同個項目。咁咩為之唔同咧？咁一陣咧，我會喺 proposal 去講嘅，因為我哋講緊嗰個唔同咧，就係講緊你 proposal 入邊嘅內容上有啲咩部分係展示到有唔同。咁所以咧，我頭先講嗰個例子就係你同樣嘅項目唔可以，唔係同公司啊，同樣項目唔可以同樣 apply 政府 funding。但係如果你嘅項目係 show 到係有唔同嘅話咧，咁喺理論上咧，你係可以 apply 嘅。咁一陣咧，我就直接講埋啦。咁首先係 declaration form 呢一個係咪清晰先？係啦。咁記住唔肯定嘅，你申報咗係冇壞嘅。咁但係你如果你100% 你冇申請過，或者你舉個例，例如話你做嘅嘢，你一個係做 EM 嘅，一個你係做SCN 嘅，咁呢樣嘢都好唔同啦。當然，咁所以呢啲位咧，大家記住啦。咁呢個係第一份文件，一定要填交嘅。咁同埋呢個位都留意翻啦，就係我哋頭先我講嗰4份文件咧，唔可以轉pitch deck 你可以有自己 format，後邊呢3份文件你是但冇交一份，或者 pitch deck 你冇交啦，或者你嘅 format 係唔同嘅話咧，我哋 paper screen 係會直接篩走嘅。無論你嘅內容填得幾好，因為呢一個係一個公平性嘅問題，就係大家應該係清晰知道有啲咩文件要交齊嘅。
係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咧，我強烈建議大家唔好 last minute 交啦，因為真係發生過好多情況咧，係 last minute 你個 WiFi 唔得，或者你有啲文件發覺 jam 住咗交唔到，咁就無謂啦，因為我哋都係劃一時間嘅，冇 exception 嘅，咁所以大家真係唔好 last minute 去交啦。咁 decoration 講完，第二我會講 proposal 嘅，咁呢個非常之緊要啦。咁咧proposal 好，咁呢度我逐部分去講啦。首先頭先有講過啦，唔好轉個 format 啦。咩叫唔好轉個 format 咧？例如你唔好 delete 咗任何喺呢個 template 嘅格仔入邊，到時係 Word document 嚟嘅，即係唔係 Google Doc 嘅。但係你如果有一部分我哋見到明我哋係需要填寫呢個內容，你 delete 咗咧，直接我哋 paper screen 係會 screen 走嘅。咁所以呢個其一啦。咁呢度咧，項目名稱英文中文冇乜特別啦。Principal applicant 呢個緊要啦。呢個 principal applicant 咧，我哋係需要大家填一個人嘅啫，一個人。然後嗰個人咧，應該係唔係個公司嘅 admin 同事嚟嘅，係一定要個項目嘅負責人啦。而到時咧，我哋會 suppose 係無論主要嘅聯絡人又好，去傾呢個 project 或者呢個 idea 去 execute 嘅人咧，就係呢個 principal applicant 啦。咁呢個位係一定要留意嘅，因為你呢度第一下填咗，如果我哋之後咧發現你聯絡嘅同事係 admin 嘅同事咧，其實個程序係會複雜咗好多嘅，因為我哋係要緊個項目主要嘅負責人。咁所以大家 suppose 我會形容就係唔係你揾一個 friend，然後嗰個 friend 佢 support 你，然後佢做 principal applicant。你可以寫佢係 other team member 嘅喺下邊部分，但係 principal applicant 只有一個嘅啫。第二，項目目標，我哋 funding 咧最主要係扶貧嘅，咁所以第一，如果你呢度 delete 咗扶貧咧，我哋 paper screen 係會直接篩走嘅。OK，咁當然你呢度圈咗扶貧，但係我哋下面嘅部分發覺你唔係特別展述緊嗰個內容咧，咁當然我哋都會篩走啦，因為兩樣嘢要 align 噶嘛。咁但係去到呢個位啦，咁 OK 會問咩為之扶貧，咩為之符合個 funding objective？我會形容兩樣嘢嘅。第一，你服務嘅 target。首先 SIE Fund 想係扶貧啦，而特別咧就係扶貧個定義咧就係話幫緊有需要嘅人，而嗰個有需要就係真係一啲 underprivileged 嘅人啦，尤其是老人家、單親家庭同埋一啲嘅劏房戶。但係咁係咪如果唔係呢三個 target group 就唔得咧？唔係，如果你展述到例如話有一啲基層嘅學生，基層可能 SEN 嘅朋友仔，或者一啲基層可能 EM 等等，一啲 underprivileged 嘅話咧，咁呢一個都係吻合個 funding objective 嘅，因為我哋講緊扶貧就係基層有需要嘅人，而個 intervention 咧咁就睇大家到時點樣 present 啦。我哋唔會特別話，例如你係咪你做 training，我哋就 fold 走你；係咪你做邊樣嘅 intervention，我哋就 fold 走。唔係，因為即係始終做 social innovation 啊嘛，其實係有一個可能性喺入邊，但係睇你點樣展述呢件事。咁但係記住啦，如果你呢一個部分你係查咗扶貧啦，同埋你下面例如話你冇查到扶貧，但係你下邊你例如話你想幫一啲 underprivileged 嘅學生。但係你寫嘅內容咧，全部係我點樣去幫一啲國際學校啦，或者係一啲再 elite 嘅學生啦。咁理論上嚟講，呢個唔係幫緊 underprivileged 啦，係咪先？咁呢個咧就未必符合我哋嘅 funding 啦，或者我哋 funding 未必適合大家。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大家記住內容同埋你呢度圈嘅 project objective 咧，應該 align 嘅。咁，其餘例如防止社會孤立啊，呢啲你當然都可以 include 啦，但係扶貧係必要嘅。Primary beneficiary， 你 primary beneficiary 填一個嘅啫，一個。咁但係下邊咧，一陣去到最下部分咧，其實你可以 serve 第二個 beneficiary 都得嘅。咁但係一陣咧，我會同大家講，我唔建議嘅。
咁點解唔建議咧？一陣我再講。咁但係記住呢個 primary principle 呢啲意思咧，就係填一個嘅啫，圈一個嘅啫呢度。咁所以記清楚啦呢個位。好，咁去到內容部分啦。第一 project summary 呢度其實冇乜特別一定要填啲乜嘅，你睇翻我哋嘅 description 就得噶啦。咁但係我會形容就係你呢個 project summary 啦，就真係簡述或者展述到你個 project 你幫咩人，你會用咩方法去幫，你希望帶到嘅 impact 係啲乜嘢，3樣嘢。咁所以呢個 summary 就基本上即係你哋一定要填啦，冇填嘅咁我哋都 paper screen 會 screen 走噶啦。第二 principal applicant 同 other team member， 嗱呢度有個位置咧，你可以 proposal 唔填住嘅，因為到時你我哋到時 GLI 會開個 funding application， 其實你會填，你嗰度有個格會俾你填嘅。咁但係如果你例如你真係想呢度填埋嘅，咁記住兩邊係一樣啦。OK， 即係你 GLI 填嘅嘢同你 proposal 嘅名一樣啦。咁但係呢度有兩個位留意嘅，第一一定要填你嘅 full name 同你嘅 HKID 嘅名一模一樣。當然，例如話我個 ID 就係聰 Q 咁樣啦，你可以填 Frank 聰 Q 咁樣，即係你有個英文 nickname 都得，但係一定要 show 到你嘅 full name。而同時間咧，可以嚟 pitch 嘅人，只有填咗上去呢個 document 嘅人嘅啫。呢個位要留意啦，就係如果你係 application， 哎呀你填完之後你交咗啦，跟住發現你有個 team member， 你想佢嚟 pitch 嘅喎，但係你冇填到喎，咁點算咧？冇得嚟 pitch 嘅，因為程序上我哋文件上你呢度寫嘅 principal applicant 啦，同埋 other team member 啦，當然你最多咧，你睇翻我哋嘅網站咧就係5個人嘅啫，包埋你自己5個人可以填上去。而如果有啲例如話你個 team， 例如話唔係喎，到時我如果真係做呢件事唔止5個人噶嘛，咁可以嘅，但係我只可以形容就係嚟 pitch 嘅人最多5個人，而要 pitch 嘅人咧，你就一定要寫咗喺呢一份 proposal 上面。如果冇寫上去嘅，唔可以嚟 pitch， 係啦，到時係冇得嚟 pitch 嘅嗰個人。咁同埋一定要 full name 啦。而點解我哋會話要個 HKID 嘅 full name，就係因為我哋會到時對翻個身份嘅。你嘅 team member 其實係要 show 翻個身份證，我哋會對翻係咪呢一個人。咁樣所以咧，大家記住呢部分真係唔係就咁填完就算嘅。你想嚟 pitch 嘅就要填翻相應嘅名，同埋要個 full name 啦，係對翻嘅 HKID 嘅。唔好意思啊，彈咗出去。我講多一次，係啦，呢一部分咧係講緊就係話，例如如果你個 team 係得你一個人，然後你參加晒我哋足夠嘅出席率啦，咁個15% 分咧係會自動加晒嘅，冇任何分別嘅。咁但係舉例，例如話你有2個 team，即係你自己啦，同埋你另外一個 team member 出席呢個 pitch， 即係會係嚟 pitch 啦，或者寫咗喺文件上面。然後你嘅 team member 係冇參加呢個 training 嘅，或者係佢參加唔足70%嘅，咁個 commitment 分咧，我哋係會除一半嘅。我哋係會將個 total 嘅 commitment 分除翻嚟 pitch，即係寫咗喺文件上嘅人嘅嗰個數目咁樣除。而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計緊個 commitment 分，我哋係計緊以組嘅單位噶嘛。而點解我哋例如話100% 嘅 pitching
有15%都會計呢度。其實唔係所有 funding 有呢個咁特別嘅位置，就係因為我哋真係我哋係睇嗰陣時，我哋會睇下，咦？如果你其實你個 commitment 咁高，其實都係一個我哋會形容你就算件事未係最 solid，但係都有一定嘅可能性，因為你肯 commit 去參與。咁所以呢個係一個取捨嚟嘅，就係話最理想當然就係嚟 pitch 嘅人係大家都攞晒15分啦，咁咪唔使除開啲分數咯。咁但係有啲情況我每屆都會講嘅就係唔係喎，我真係得我一個參與，因為你另外一個 team member 唔夠時間啦，即係或者係比較忙啲啦，咁係好 make sense 嘅。咁但係你自己就可以去衡量，就係你嘅 team member 可能佢去講一啲嘅內容係真係最佢講先得嘅，例如佢做可能一 tech 相關嘅。咁如果佢唔嚟 pitch 咧，其實係會非常之影響到個 pitching 嘅觀感又好，或者你哋成件事啦。咁就算冇咗7.5分，即係我當你兩個因為會隨意嘛，都好，其實你都會寧願咁樣去做嘅，係啦。咁所以呢一個位置咧就講定俾大家先聽先啫，即係一個取捨。咁但係我有時都會同大家講嘅，即係話。咁你例如話，除咗你哋之外，其實有好多冇參加過 training 都 apply funding，其實都會做到我哋 incubatees。咁所以我會形容嗰15分咧係一個優勢，但係佢唔係最後嘅決定性咯。因為我哋係睇幾部分噶嘛。有留意嘅，我哋係睇你哋 idea 創唔創新 ，business model， 你個 project 嘅 readiness，同埋你呢一個嘅15% 分。咁所以呢個位置咧，大家喺填嗰陣時咧，其實唔係就咁填完就算嘅。第一，你應該衡量過究竟邊一啲嘅 team member 係真係要嚟 pitch 啦。第二，你嘅 principal applicant 應該就係好清晰嗰個人就係主要呢個項目負責嘅人，唔係你嘅公司嘅 admin 啦。第三，你係有衡量過呢個分數嘅計算嘅。但係你仍然認為就係，咦，其實唔係喎，其實你整體嚟講都係會包埋個 team member，就算唔係扣，即係嗰個分數未必攞晒15% 啦，咁但係都係有個好處嘅，咁你先填呢一部分，因為呢一個你填完交完之後咧，咁我哋就係當 final version 噶啦，冇之後話例如我係咪填少咗一個人等等，或者我填多咗一個人嘅，其實佢唔係嚟，佢唔使嚟 pitch 嘅喎，咁唔好除佢個分數得唔得啊？咁大家呢個位我講咗清楚咧，咁大家記住就填寫啦。而可以一個人自己嚟 pitch 嘅，係啦，你可以一個人，即係你 principal applicant 冇其他 team member 都得嘅。第三 advisor optional 嘅呢個，你有你可以填。冇都可以嘅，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一個 optional 可以填嘅嘢啦。第三，開始講一啲關於你嘅 project 嘅內容啦。咁首先你對於呢個 social issue 你有冇了解啦？即係你要解決嘅問題，其實而家個市面上究竟發生緊咩事咧？咁呢度你填寫落去啦，冇乜特別嘅。Market opportunity 就係講咁有呢個問題啦，你件事點樣去 stand out 咧？例如話你會唔會係有一個 competitor 嘅 map，即係你整住有個 image 你可以 cap screen 落去嘅，然後你話其實你哋件事解決呢個問題雖然有唔同呢一啲嘅機構做緊，但係你哋嘅獨特性或者創新性又係點樣咧？咁呢度係可以指出嘅。C。記住咧，你所有填緊嘅嘢咧，講緊嘅係呢一個 project 啊。我見唔到 screen share，我再 show 多一次。而家見唔見到？見到嘅可唔可以話 OK？唔好意思啊。咁我講翻呢度啦。首先 advisor 就係講緊呢度，呢度就唔需要一定填啦。3A 就係講緊呢個嘅，你嘅 social issue 解決緊啲咩問題。B marketing opportunity 就係你點樣獨特性啦。而 C 呢一個咧就係列出喺呢6個月入邊，你會預想到你呢個 project 有啲咩 risk 啦，同埋你有啲咩解決方法。而呢一個位咧，記住你所有寫嘅嘢咧，我哋係以緊一個項目為單位嘅。
係啦個項目，即係你講緊呢個 project 呢6個月你課師會有咩問題啦，會有啲咩嘅應對方案啦。咁記住咧，呢一部分除咗頭先我講 optional 嘅 advisor 之外咧，所有部分都要填嘢嘅。呢個都緊要嘅，因為你填呢一個其實代表緊你對於你件事嘅掌握度有幾高啦。你未做，你未完成係可以嘅，因為我哋 ideation。但係你要講你課師嘅挑戰係啲乜嘢，咁所以呢度都係一定要填嘅嘢啦。4A business model 啦，咁好似我有講到啦，即係我哋呢一個 funding 咧，就係大家係一定要展述你點樣賺錢嘅。咁一陣我 budget plan 嗰度我會講多少少點樣填。咁但係基本上咧，如果有上過 bootcamp 嘅朋友仔應該就非常熟悉㗎啦，就係你嗰個圖像啦，即係你同你邊個俾錢，邊個收錢或者收，即係你俾啲咩 service 嗰個圖，你擺落去就 OK 啦。咁但係如果有啲同朋友仔冇參加 bootcamp 都唔緊要，因為下個禮拜我哋 week 2咪就有個 business model 嘅，咁到時係一個 reference 就可以參考嘅。好，跟住咧 milestone 啦。頭先我咪有講過話，如果同樣 project 係我哋唔會分嘅，即係如果你申請過 SIE 分我哋啦，之前或者係其他政府分定啦。咁而家咧就講下究竟咩為之展述到唔同嘅 project 啦。3個部分嘅，而呢3個部分咧，你係要喺呢個 proposal 上面寫啦。即係如果我假設你係有 apply 過政府 funding 或者我哋之前 funding。第一 beneficiary， 你一開頭填嗰個 beneficiary 啦，即係你同你之前做嘅項目有冇唔同啦。咁呢個係第一個分野啦。第二就係呢個 milestone 同埋 expected output 啦。而呢個係非常之重要嘅。咩意思咧？ milestone 同 expected output 就基本上就係你去展示究竟你喺呢6個月你會做啲咩 item， 然後你會有啲咩嘢可以量化到你做緊嘅嘢。而呢一啲寫嘅字眼或者 item 咧，就係第二個展述到究竟你同另外一個 project 有啲咩唔同之處啦。我舉個例，例如之前有啲 team 係 apply 過或者已經係 Science Park 嘅 incubators 啦，佢係做一啲 apps 嘅，幫老人家啊，幫 youth 咁樣啦。然後佢 apply 我哋 funding 咧，同樣 beneficiary， 但係佢呢度 milestone 寫嘅嘢就係都會用到個 app， 但係佢會 focus 到多啲，例如話，咦咁其實你個 app 唔係淨係 focus app 喎，而係你係有好多例如話唔同嘅 training workshop。點樣去令到你件 app 其實係唔係淨係 app development 啊，喺 Science Park， 而係你真係會同個 beneficiary 去接觸嘅，會將呢個 app 真係去教到一啲你想幫助嘅人嘅。而你喺 milestone 或者 expected output 講到呢啲嘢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唔同啦。因為咧好多時有啲 team 咧就係例如話你可能 apply 過我哋 funding， 尤其是啦之前個 cohort。你會話，咦咁我唔使轉其他嘢啦，即係我直接交翻新嘅，或者我直接轉另外一個 beneficiary 咪得咯。咁但係有啲 team 就算轉咗 beneficiary 都好，呢度所有嘅 milestone 或者 output 係一模一樣嘅。例如都係寫招聘啦，寫推廣啦，然後字眼上係同以前嘅 proposal 係一模一樣。咁呢個咧。唔好意思啦，我哋都係會當做 duplication 嘅，因為你雖然你純粹你轉咗個 beneficiary， 但係你冇喺 milestone 呢一度或者呢啲 expected output 即係 KPI 啦叫做，去展述到究竟你嘅 project 有啲咩唔同咯。因為個 project 嘅唔同其實係講緊你 project 會發生嘅嘢嘛。咁你點樣去俾我哋或者俾 SIE 分喺文件上見到發生嘅嘢有咩唔同？就係喺 milestone 同埋 expected output 啦。
咁所以希望呢個位咧clarify 到俾大家嘅，就係所謂嘅唔同，就係講緊喺文件上，唔係 pitch deck 啊，係文件上呢份 proposal 上面，你字眼、你數目上所有嘢係有一個明顯嘅唔同。咁同埋當然，如果你例如話你轉咗 beneficiary 嘅，例如你本身做 youth 啦，你做老人家，咁我會 assume 例如你呢一啲嘅 social issue 啊，你嘅 project summary 啊，即係呢啲係相對應係會唔同噶嘛，因為你做緊唔同嘅 market， 做緊唔同嘅 beneficiary， 唔會一模一樣噶嘛啲內容。咁所以基本上其實你嘅 proposal 咧，你唔係就咁話你轉咗 beneficiary 就得咯。而係你下邊每一部分其實應該係有 tune 到內容嘅，係有個明顯嘅唔同嘅。咁當然，如果你係非常之唔肯定嘅，咁到時如果你 mentoring session 你 read 到嘅，其實你完咗 mentoring session 都 welcome 可以揾我啦，即係我當日都係喺 office 嘅，咁我可以幫你睇嘅，到時嘅話。咁但係呢個位就應該要大家最主力去做啦。咁另外，呢個少少 tips 啦，即係大家 join training 咧，咁我都教下大家，即係其實 milestone 或者 expected output 其實咩嚟嘅咧，即係要填啲乜嘢嘅咧？簡單嚟講，milestone 咧，嗱，你哋可以自由發揮嘅，但係我以一個做活動嘅例子啦。首先呢一度咧，tick 緊嘅格代表你要 tick 啲格啦，代表你係邊一個月會進行呢件事。咁所以一個好嘅順序咧，就係你唔會例如話，即係你應該係一個順序嘅次序嚟噶嘛。即係我舉例咁樣，你可以 tick 多過一個月嘅。你 milestone 1至 milestone 5清楚展示 OK，你一開頭會做啲乜嘢啦 ，month 1 month 2，然後第二樣會做啲乜嘢啦，係順序咁樣落。咁我就會見到 OK 好清晰嘅，就係你個 project 喺呢6個月啦，即係你每個月一定要 tick 啦。係會發生咩事嘅？咁最普遍其實去做活動同 workshop，你會填嘅進度嘢咧，咁一定第一啦，可能係你例如話 outreach 一啲 organisation 咁樣啦，跟住可能係 recruitment，然後可能 preparation of training。嗱，呢啲例子嚟㗎咋，你哋自己跟翻你哋嘅 project。去寫，我純粹係俾一個可能有一啲朋友係冇申請過 funding 咧，咁我都俾大家去了解下啦。通常會填嘅嘢啦，咁然後 training workshop 啦，最後可能有啲 showcase 咁樣啦，即係舉個例啦。嗱，呢一啲咧就係我講緊嘅 milestone 嘅 item 啦，就係你一個進度啊。你個進度表，你講緊你會做啲乜嘢，而嗰樣嘢係關於你嘅 project 事啦，當然。咁所以通常呢啲應該走唔甩啦。如果你係你係做 event 嘅，你一定會揾機構夾，你一定會招聘人參加，你會可能有 training，或者你如果係 app 嘅，咁你 app 咪寫 user testing 嘅 workshop 咯，係可以嘅。咁同埋最後showcase 就好啊，或者你可能一啲collecting user feedback 啦，我當你整 app 嘅話，嗱，咁呢啲就係我講緊嘅一啲 milestone 嘅嘢啦。後邊 expected output 係咩咧？就係你 expected output 係對應翻你 milestone 寫嘅嘢，然後係可以量化嘅嘢嚟嘅。例如咁樣啦。Number of recruited。咁如果我想清晰展示咧，我就會話 refer to milestone 1。然後呢度對應翻，例如話，我 outreach 我係頭 period 1發生噶嘛，咁所以 period 2係0嚟嘅。咁我當我想揾3間啦，咁所以最後係3嘅。明唔明？即係呢一個位就係咧非常清晰，就係首先你寫完 milestone 之後，你睇翻有冇啲嘢其實係要量化嘅，因為你點解量化咁緊要就係我哋可以 measure 到個 impact 噶嘛，某程度上。
嗱，你 organisation reach out 咗幾多，你可以量化啦。咁但係我要睇翻你講緊邊樣 milestone 噶嘛？你 milestone one，OK，清晰講到嘅。你話 month one month two 你 take 咗 period one 嘛？3間，咁寫3間。第二個 milestone 你 refer 緊就係、number of recruited 嘅，非常清晰。咁我當可能例如30咁樣啦，舉個例啫。咁所以咧，呢啲咧最理想嘅情況就係記住你 milestone 同 expected output 咧係對應嘅，兩個對應嘅。你寫咗 milestone，如果嗰樣嘢係可以量化到，你就應該寫喺 expected output，然後講 refer to milestone 幾。咁我哋就非常清晰啦，見到你 OK，你會做呢樣嘢呢樣嘢，然後我可以量化到你嘅嘢就係呢樣同埋呢樣咁樣。咁呢個為之咧一個好嘅寫得清晰簡單一個 milestone，你 output 會有啲乜嘢嘅例子啦，咁樣。咁我鏟翻佢先呢啲。咁所以咧，大家填嗰陣時就記得寫呢個表嗰陣時咧，唔係憑空填嘅，跟翻上面你 tick 咗咩 month 啊，你想 measure 嘅嘢係咩啊，咁樣填啦。最後 proposal 去到後邊啦 ，social impact measurement 呢度 primary beneficiary 就係講緊例如你想 serve 幾多個你嘅 primary beneficiary 啦，但係呢個位我要重申嘅。唔好太過 overestimate 或者太過 aggressive 你嘅數字嘅。咩叫做太過 aggressive 咧？舉例，之前係有啲 team 試過寫1000啦，試過寫幾百啦咁樣嘅數目啦。咁我都可以好坦白同大家講嘅，你寫咗呢個數目咧，其實反而咧我哋或者評審會睇嘅位就係究竟呢樣嘢你可唔可行咯？即係如果你上面你同我講就係話你其實成件事係 kickstart 緊嘅。你機構揾緊嘅，你真係未做呢件事，係冇可能幾百1000嘅，喺10萬蚊分定喺6個月入邊。咁所以唔係寫得越多越好。當然咩為之多咩為之少，我唔可以俾一個 standard 啦，係啦，呢個我冇得俾一個數字。但係我只可以話就係有一啲頭先我講嘅例子，就係呢啲太過 aggressive 咧，其實反而我哋係會擔心咯，因為你 overcommit 咗一啲你係完全好難去完成嘅嘢，所以你可以填一個數字，你覺得 aggressive， 但係你係有少少挑戰性，但係你覺得呢6個月你係可以試嘅，你係有信心，有7成8成把握係做到嘅，你先填落去。因為都好似我嗰句講啦，就係你交咗 funding，如果你過咗 paper screen 咧，嗰啲嘅 document 係直接 first pitch 會用嘅。咁到時評審一定會，我哋會睇噶嘛，睇你哋啲文件。咁到時就會睇下件事究竟 make 唔 make sense 啦。咁所以咧，好多時 make 唔 make sense 咧，大家就要問多啲人意見啦。要喺例如話你 mentoring，如果你 book 到呢個 session 嘅，咁我會形容你絕對要把握個機會去問下 feedback 啦。同埋 measurement 唔使講啦 ，measurement 就主要就係你填寫，例如話係咪問卷啦，係咪一啲interview 咁樣啦，簡單係啦，最簡單就係呢啲啦。咁最多人錯嘅位咧就係 expected outcome 啦。expected outcome 咧講緊嘅嘢就唔係話幾多人參加呢個 event， 而係講緊嗱，呢個可以 share 俾大家嘅。呢個 outcome 係講緊就係就住 knowledge 啦、attitude 啦、skills 同埋 behaviour 呢4樣嘢，究竟嗰個 beneficiary 有冇轉變？例如我哋有一個例子俾，OK 有埋例子俾大家嘅。例如你 measure 緊 expected outcome， 你講緊嘅係嗰個人，例如話，佢會唔會自信心提升啊 ？increase 咗幾多 percentage 啊？嗱，一定要填啦，按百分比計算啦，而唔係話幾多個參加者攞咗幾多份工，幾多參加者參加咗幾多個活動，呢個唔係 outcome，呢個係 output。output 你寫咗噶啦，上面呢度啊，呢度你寫咗 output 噶啦嘛，會幾多人參與？呢一個我哋真係講緊一個比較喺呢啲性質上面嘅轉變啊！你想 measure 到佢哋知識上提升咗幾多？會唔會 behaviour？例如我 connect to society， 我係increase 咗50% 嘅，佢哋覺得
或者係我覺得我覺得自己未來揾到工作嘅機會咧，我覺得提升咗50%呢一啲類型咯。咁所以唔好寫 output 呢一度，係寫緊 outcome，一個 measure 緊一個呢一啲類型嘅轉變嘅一個位置啦。最後啦 proposal， 你見到有其他格俾你填 beneficiary 噶嘛？首先咧，我都要講一聲嘅，你填多一個 beneficiary 兩個咧，如果有 bootcamp join 嘅朋友都知，我都有講過嘅。除非你好有把握，同埋嗰兩個嘅 beneficiary 係好關事啦。如果唔係，唔好填兩個，因為填兩個代表乜嘢？就係有好多時我哋見到啲 team 就係夾硬啊，夾硬就係覺得，例如話，咦老人家，我 serve 老人家，然後我就 merge 埋 SEN 嘅學生啦。因為 SEN 嘅學生咧就可以知道點樣同老人家相處，老人家咧又可以了解到 SEN 學生點樣諗啦，咁樣唔係唔得，但係我會問就係，首先佢哋係咪想知先，係咪先？即係呢一樣嘢係要靠你哋，就係呢一個月或者之前你哋有冇問過一啲 feedback？其實究竟呢兩個 beneficiary 佢哋夾埋係你想做到嘅效果係咩先？如果你其實評審好有經驗嘅，你其實你夾埋其實係完全唔關事嘅話咧，其實係會影響㗎。因為個影響就係你得10萬蚊，你得6個月，你應該將個資源擺喺你最想幫嘅人入邊。而如果你係有兩個 beneficiary 嘅，代表緊乜嘢意思？就係你要 measure 緊兩批人嘅嘢啦。第二，你呢度嘅 output 啦，你 milestone 啦 ，suppose 係會有兩批人嘅 item 啦，即係會寫好多 milestone 啦。milestone 咧，你唔使寫你唔使10幾個嘅，其實正常情況下，因為你應該大方向你有一啲嘅 item 你會做咩啦，然後你呢啲嘅 risk 啊、market opportunity 啊、social issue 啊，其實你就要增加多1倍咯，你要寫得，因為你講緊兩個 beneficiary 啊嘛，同埋你講緊呢兩個 beneficiary 佢哋夾緊嘢啊嘛，咁所以我有時我唔係太明嘅，就係我覺得你夾硬 merge with 兩批人。其實究竟做到 impact，你嘅想像係啲乜嘢？而如果其實我哋冇規定㗎，唔一定要兩個 beneficiary 啊。3個我甚至話冇我哋冇 team 會寫3個 beneficiary 添㗎，係做唔到㗎，唔會做到㗎。因為你呢6個月你係得呢啲時間，你得呢啲資源嘅話，其實你除非你俾到一個好 valid 嘅 reason，或者你做過好多 research 發現而家呢個 market 有呢個 gap。然後佢哋兩批人，佢哋做你嘅 project，唔係喎，佢哋有 synergy 嘅喎，佢哋可以有好多嘢夾到而係 work 嘅喎。咁當然你都可以寫，即係唔係話你寫咗2個，我哋 paper screen 就會 screen 走，唔係。但係呢個純粹係我自己建議，我哋睇咗7個 cohort 啦，幾百份、1000幾份 funding application，真係講真，就算我哋 incubatees。做2個 beneficiary 嘅少，做到成功嘅更加少，咁所以大家就考慮下啦，係啦，真係考慮下，係咪一定要寫2個 beneficiary 或者更加多咧？咁樣，咁因為 impact 唔係話做多就好噶嘛，係你真係做得，你嗰件事係咪解決緊問題？係咪而家有個 gap 未完成到嘅？咁所以你先會做噶嘛，咁所以呢個位咧就係我嘅建議啦，咁樣。咁大致上咧，嗱，我知你哋有好多問題嘅，你留喺 chat box，我一次過答。我最後呢個就係 proposal 啦，所有嘅嘢。咁最後咧，我講埋 budget plan，然後我就開放 Q&A 噶啦。budget plan。OK， 最後一份文件，第一 project 名唔係公司名啊，跟翻你 proposal 寫嘅嘢寫翻呢度啦。第二，咩叫做社創企業家咧？呢個有啲未必太清晰嘅，但係簡單嚟講就係個 principal applicant 同你 proposal 嘅 principal applicant 一樣，所以淨係填一個名嘅啫。
呢度係唔會多過一個名嘅，係講緊項目嘅負責人之後聯絡又好，真係 execute 嘅 project 嗰個人啊。跟住下邊呢一度啦，第一呢度咧都講少少嘅，有 income 同埋 expense 啦。咁我哋都有講過咧，就係話咪話就係，咦咁你哋要有個 business model 噶嘛，因為我哋會計噶嘛。但係咧喺我哋6個月嘅 ideation 入邊咧，你唔收 income 係可以嘅。OK， 你唔收 income 係可以嘅。因為咧點解咧？就係你呢個 income 咧，第一。想收錢喎，喺呢個嘅等一陣啊，誒而家聽唔聽到大家？而家聽到。我聽唔聽到而家？聽到嘅可唔可以俾個 yes 啊？OK 係咪而家得啦？唔好意思啊，個 WiFi 可能因為太唔知啊，係未必太 stable。咁唔收 income 嗰度係嘛？好，我再不過咧呢度我要而家大家睇唔睇到 share screen 嘅？因為我就唔係好 share 到，唔知係咪因為叻咗機睇唔到？唔緊要啦。咁我呢一部分大家可以 mark 低啦，係啦，即係到時其實 budget plan 都係得個記部分嘅啫。咁第一咧就係 income 嗰度，我而家再講多次啦，就係 income 咧唔一定要填寫嘅，唔一定要填寫。咁但係咧就係你要你如果唔填嘅話，咁你 business model 或者 present 嗰陣時，你去展述就係你呢6個月你想試啲乜嘢，然後聽唔聽到啊？而家有冇咗聲定係點啊？聽到嘅 ，OK， 好，唔好意思啊，係啦 tag 嘅問題。咁而家大家應該見到 share screen 嘅，見唔見到 ？OK， 好，我快係而家聽到㗎嘛，都係 OK 得。好，我好快講啦，係啦，咁總之呢6個月咧，係啦，你例如話你如果收 income 嘅，咁你係有個 price 嘅 benchmark 啦，咁係可以嘅。